Chairman，吹咩？呢個電影嘅宣傳主任何者之咁啊抹乾咗眼淚嘅，定係有冇眼淚唔知啦。好唔緊要，咁啦，我哋即係多謝大家嚟先啦。咁我哋咧就邀請我哋嘅導演啦，翁子光先生，我哋監製先生，仲有演員鐘雪瑩、鐘雪瑩老師，仲有睇下好，仲有黑頭老師同埋李振昇。我哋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嘉賓就係 Kasky， 大家仔，有啦，大家睇完就有大家仔係啊，咁啊容唔容易拍啦？咁啊好，咁啊多謝大家嚟到睇金多寶啦，各位朋友咁樣樣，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啲咩意見或者有啲咩問題咁樣樣咧？有冇啊？有冇我講下先啊嘛。咁我又因為通常冇㗎，因為通常冇㗎，除非有人好快咁樣。咦？喂，仲有東方老師，第一次睇喎。問下你嘅感受先，呢個緊要啊！呢個係。我發現好似點解好似自己咁出現過。有，見到。我啱睇完，我發覺哇，阿金燕玲真係做得好好。我以為佢自己喊好勁嘅，佢令到觀眾喊都好勁。真係佢每次出現都令到我喊濕濕啦，同埋我覺得導演其實好鬼溫柔。係啊，佢拍舊香港拍得好睇啦，拍同阿嫲嘅感情包好好啊。係啊，佢最後表達咗呢對電影嘅一啲感覺啊，所以好鬼溫柔，我覺得佢。我剛剛聽講話每一部戲咧，即係咪以後都第一場就係會係佢出現，即係好似爸爸嘅時候開場嚟咁樣，呢個係以後每一部第一場咧。我好享受，我覺得好好睇，係。Actually 好似超酸都喺度。喂，係喎。你超酸都係第一次睇喎。係咯，你第一次睇喎。你今日先得閒嘅啊？係啊，就焗你嗰下。好似都係美女鄰居咯。係嗰陣以為自己係咩啊？你本來收到劇本角色係咩㗎？少女。即係而家加多咗個形容詞喺度，好開心。OK，好。咦，我哋做冇啦嘛？係啦，我哋啲朋友嚟。我今日都因為有一個今日見到Anthony喺度，咁恭喜佢啦！提名嗰個最佳女主角係嘛？咁我又見到Michelle喺度啊，係咪先啊？又要恭喜佢啦！即係舊年贏咗，今年又提名最佳女主角啦，即係恭喜晒！恭喜嘅説話啫。咁有咩要交代嘅？有冇交代？唔該交代。你有問題啊？我哋汪一完，好快啊！Hello， 大家好！哇，呢個題材真係好正，都想問下咧，賀歲片點解會今次即係用金多寶做一個 idea 去貫穿呢一個有家庭啊溫馨，跟住即係我本身諗住係一個好 funny， 即係笑完就算啊，原來去到最後咧係咁感動，即係喊爆咗一包紙巾咁滯，咁所以我點解會開始會用呢一個係做一個ideas 啊主題去貫穿成套戲咧咁樣，想問下。唔係咁正常，我上一部係叫爸爸，呢部應該叫嫲嫲嘅。咁就係叫嫲嫲就有啲改客嘅，即係講真，即係你嫲嫲關我鬼事咩啊？咁多寶就好似關大家事，所以就叫咁多寶。我答咗㗎啦。有追問啊？我想問係咪真係你同佢真係會買六合彩㗎？係啊，而家佢嗰條飛我仲買緊㗎，但係我又要講一樣嘢，佢條飛係40蚊嘅，因為佢有4注嘅。係。咁我公開咗一注戲裏邊嗰個係真係其中一注，即係個 number。咁所以佢嗰個40蚊每個禮拜都要使80蚊嚟買。有一個位好重，因為最尾你話佢阿嫲買啦，係因為嗰啲生日啊嗰啲，我媽都係咁樣啊。即係有啲特別嘅。係啊，又話買我生日啊，買阿爸生日啊，所以嗰個位好重，我覺得係。呢個 idea 係
佢三見咗你，即係許冠文。咁許冠文嗰個結局有啲嘢都係佢見咗你。咁佢話嗰幾個號碼如果係有啲意思嘅話，咁樣套戲會更加有意思啦。咁樣就係佢同佢太太之間咁樣。咁所以呢套戲又都好多謝哈魯文咁啊 Michelle 佢最熟啦，哈魯文好多謝哈魯文，因為最後係俾咗好多人知道呢個結局基本上有六七成係佢嘅 idea 係，因為你揾佢演啊嘛，佢同我傾埋劇本嘅，所以係。好，咁啊，咦有冇問題問？有冇㗎？有冇其他提問㗎？冇啊，我自己問先。喂，咁啊，不如咧，我估大家都好關注佢哋嗰個夫妻感情啦。不如你又講下咧，即係你呢個合作啊，我哋嘅呢個夫妻感情啊。你好啦，俾你哋喺度真談。夾咯。係啊，同蝦頭姐嘅合作係喺我哋幾前少少好似好後。好開心啦，同埋即係好彩有蝦頭。如果唔係，我錯。如果唔係就係啊，因為即係對於一啲感情嘅抒發，我係唔係好。唔係啊，你好進取啊，係咁嘴埋你。唔係即係自己加氣。係啊，咁但係都好開心。我剪咗好少啫，即係我做咗，如果100%，我留咗90幾%。即係你意思，我啲係剪晒啊嘛。你剪咗好多喎，你嘅剪咗90%。係啊，大概係。都拍咗好多嘢。係。好，咁啊，到問下雪。有咩想同大家講？有咩問題啊？我哋夫妻關係係會合作。多謝大家嚟啦。不如你講下你同金姐姐嘅合作，呢個我估大家都。乜金姐姐？你講下你同金姐姐。我同金姐即係唔係喺度，今日唔喺度。今日唔喺度。係啊，係咪先？同金小姐嘅合作係好開心嘅，但係佢係一個好自由嘅演員嚟嘅，所以好多嘢都係去到當刻先知道佢會點樣去做。咁你自己咧？你覺得你係 friend 咧，定還是都會有好多因應個拍攝嘅現象？唔係，我真係訪問嘅大佬。咩？你而家訪問我係咪？我訪問你係啊。我啊，你覺得咧？我覺得兩個都有，即係兩手準備之中，又要喺現場應變。係啊，咁樣咯。因為我覺得呢個好難去敘述嘅，因為每一個場次都有唔同嘅處理方法㗎嘛，同埋有時唔係對住金小姐，即係譬如金小姐就比較，我啱啱講比較自由啲，就係佢去到現場，佢都可能唔知道自己一陣會做咩，然後佢就會有啲震撼咗佢自己嘅嘢做咗出嚟咁樣。咁我都係喺佢隔離，我都會俾佢震撼到，咁我就要係啦，努力咁樣去，又唔係努力咁樣跟上嘅，用我嘅方法去同行咁樣咯。但係同佢哋就係睇表演咯，我覺得即係兩款表演啊，即係一款表演咧就係金小姐嘅自在嘅表演，佢哋係計劃之中嘅驚喜，即係譬如你哋睇到佢唱歌嗰一場咧，佢哋會變咗年輕版嗰個唱 K 嗰場啊，佢哋嗰日練咗好耐，由朝早6點開始練，化妝已經喺度練，已經喺度話要分晒嗰啲音部，咩邊個高音邊個低音要和音，佢哋好認真。其實佢本身首歌係咁樣嘅，即係佢係分開有和音，即係要練嘅。咁其實之前我哋一早知道呢隻歌嘅，咁但係我同正爺講，我正爺你有冇信心？跟住佢話有，咁跟住我就掉低咗啦。點知拍嗰日嗰朝早，佢就話：喂，不如講一講 P。佢話不如練一練啦。嗰陣時我哋咪臨急抱佛腳咯，係咁嘅。唔係你想象中嘅自己同你自己太唔同啦，你哋真係好認真。
象中嘅自己咧？你有冇想像過自己嘅後生係 Lockman 同埋 Candy 咧？即係咧，我有個傳說咧，就係講咧，如果細個咧係靚咧，大個係會樣衰少少嘅咁樣，我覺得都幾 match 咯。真太遠啦啩！喂，但係 Longman 似 Longman 佢話都似喎，佢自己話我講啊，大佬。嗰啲同我有 Candy，佢唔同我講嘢啦。唔係佢對住你嘅話似㗎，唔通佢背後邊個似啊？講下廣告啊！佢唔講大話嘅，佢冇講過大話喎。係咩？唔係你知唔知即係有啲善意嘅謊言嘛？呢套就係講善意嘅謊言啊嘛。係啊，你明呢個道理啦，正嘢係啊。好，咁我哋今日有外籍嘅朋友嚟咗，我哋用日文講幾句。日文講幾句咧？分歧。出嚟啊！點解係邊個講日文啊？邊個諗住講日文？指人哋。分歧老師。你覺得怎麼樣？你可以說日文。首先我今天已經哭了5次6次，眼睛已經很腫了。然後演員的大家本當に素晴らしいです，謝謝給我們這麼可愛的演員。真的就是快過年了，快過這個中國的新年了，然後看了這一場，真的。現在想一想，應該我要回日本去找我的家人了，不要待在香港。真的很謝謝大家拍了這麼精彩的電影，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我哋一介紹分歧真係。Thank you。咦咁啊，又問下，有冇人有問題啊？有。我分下。Hello， 你好阿雪。因為我之前睇過你個訪問啦，你有講過話，譬如老咗啦，冇人揾你拍戲，你點算？你話你唔介意，你去劇組做茶水或者擔嘢都冇問題。咁我睇到啱先嗰段戲咧，我就諗翻你呢段訪問，突然間就爆喊，我自己都唔明白點解。後尾我再諗，應該就係因為導演翁子光講過，你係一個對香港電影好愛嘅人嘛。即係我記得喺爸爸你係有做，但好似係 cut 咗嘅，係咪有一場戲係有你嘅 ？anyway， 咁所以其實就想問阿雪點睇自己對呢出戲入邊對香港電影嗰種好濃嘅嗰種愛，或者同翁子光嘅合作，會唔會都係令你更加愛香港電影啊 ？Thank you。多謝你個問題，你都係一個好感觸嘅人喎，咁樣就喊咗，好多謝你嘅眼淚。我印象中我應該唔係話唔介意，我應該話想咁樣，我應該唔會話唔介意，係因為所有嘢對我嚟講都幾開心。嗰個去探班玩嘅咋，唔係好關事嘅，我唔係喺劇情入邊嘅。咁樣呢套戲，我覺得佢其實咧。因為係翁子光導演同佢嫲嫲嘅真實故事啟發出嚟嘅創作故事嚟嘅，咁都有好多嘅翁氏嘅元素喺入面啦。我覺得我係拍攝嘅過程學習咗好多香港電影嘅知識嘅，除咗文本入邊所講嘅係咪咧之外咧，因為其實導演佢都係一個喺現場會發放好多對電影嘅愛同埋想法嘅人嚟嘅。我喺旁邊觀察，我都覺得好開心。另外就係佢將佢自己呢個角色交咗俾翁立烈同埋我咧。翁立烈真係嗰個小天晴啊，都係一個翁氏嘅小妹嚟嘅。咁我都覺得係佢侄女，咁我都覺得好開心，係啊。Thank you。有觀眾我先問呢個問題之前先介紹，因為頭先提起爸爸嘛，今日我見到譚玉英姐姐都嚟咗。Hello， 仲有雨師喺後邊，雨師 hello。係咯，我哋爸爸有演出嘅，係。請講。
講點講？啊，多謝導演啦。有一個感動位咧，我懷疑有啲觀眾未必好似我哋呢一輩嘅電影工作者咁大感受。有個洪叔叔嘅角色咧，我係覺得我好想喺嗰度鼓掌嘅，但係應該係即係近年嘅電影，我覺得你哋好有嗰個魄力，即係將呢一個人呢個角色啦，係啊，呢個我視之為一個現象。係咁即係你見到佢遞表俾佢嗰位女同事嗰個樣，亦都好真實，即係佢真係製片嚟喎。即係呢啲係我可能普通觀眾唔知，但係作為喺電影行經歷過嘅人就會，哇！呢啲位真係落淚啊！咁樣好多謝你哋喺呢度嘅賀歲嘅電影，又關顧咗好多幕後嘅嘅心理。冇諗過呢個結果。親情嗰啲都會嘅，咁但係呢一個再感動啲咯，嗰個嚇。多謝你哋。佢咪叫粗口鬧啊，洪叔叔嚟嗰個，剛剛好啊。係啊。馬老闆啊，馬老闆啊。好，就觀眾。Hi。係先 ，hello，你好。前幾日啱琴日見到方東昇係啊，其實我哋想講少少感受啦，即係我又唔係真係好多嘢問，因為即係好多感觸嘅，咁諗住笑啫，都係前日我哋睇有一套舞台劇咧，就想 share 下嘅，叫《大反台日》。無獨有偶咧，嗰兩個舞台劇嘅題材啊，同埋講親情嗰樣嘢咧，都係會喊到癲咗嘅。咁係啊，我真係毛管動咗，用咗即係我知在乎你啊，係嘛？係。嗰首歌我覺得好得意啊，好怪嗰首歌。係啊，好得意喺呢段時間，突然之間我個心好難負荷啊，因為我睇完嗰套《大反台日》啦，我自己就即係好不巧，就唔係成日去探我自己媽 share 下啫，即係去探自己媽咪，咁啊第二日就去咗。哇！今日咁樣又依偎腰咧，就即係好大感受。咁我自己我就會覺得好有 reliance， 即係每一個都係想，每一個香港人都係好想做咁多步，因為第一樣嘢嘅嘢咧就係希望會惠顧到自己嘅屋企人啊。咁呢樣真係我諗所有香港人都要入去睇咯，即係我都會之後會 share 翻落 social media，咁希望大家香港人都會睇下呢一套咯，咁多部咯。多謝你哋拍咗咁好嘅戲咯！多謝你先。我諗做咁多部唔係代表發達咯，係代表改變咯，即係喺咁喪心病狂嘅社會啊！我想首先多謝導演你揀咗個題材係關於Alzheimer 嘅，因為我自己屋企都有屋企人係有呢個病。咁我好多謝你喺個故事裏邊，即係有呢個題材，希望亦都社會多啲人去認識呢個病或者關心呢個病。不過我想問嘅問題係關於狗狗嘅，因為我都係一個養狗嘅人啦。我知道敗家仔都咪喺度啊，想問下導演咧，你點解會喺個故事裏邊加入呢個有狗有敗家仔呢個角色，同埋拍攝嘅時候有冇啲關於趣事可以分享下關於敗家仔呢個角色？聽交俾主持人講兩句，主持人盡心理準備下先，佢敗家仔好開心下嘅。關於敗家仔嘅故事講少少，因為我早幾年喺湖南拍部戲，今年都上映嘅，都係可能差唔多10幾號上映嘅，叫喜歡上獻出嚟。嗰陣時喺湖南拍嘅時候咧，喺嗰條街一條好多寵物店嘅街度見到一隻狗仔，佢係喺個太陽之下好瘦，咁啊冇人餵佢食喺個籠嗰度，咁於是乎我哋就因為問有冇人係邊個嘅，咁我哋就後來本來去食飯，後來翻轉頭執咗，跟住之後就帶咗去獸醫嗰度，諗住去救佢，即係覺得好似佢身體唔好，咁後來發現咗佢有狗瘟咁樣，咁我成個劇組包括喺大陸嗰啲製片啊，成一齊就去照顧佢，咁然後佢醫喺嗰個診所嗰度，咁結果
即係都點解叫敗家仔？因為使咗好多錢，因為我要醫佢嗰個狗瘟。咁但係最後嗰個叫細小病毒啊，咁結果醫咗可能都唔夠1個月。我從佢好開心好瘦，到食到嘢，到後邊都係敵不過嗰個狗瘟死咗。咁我訂咗我幫佢改咗名叫做敗家仔。Actually 嗰隻狗係一隻拉布拉多嚟嘅。咁所以其實本來我想揾拉布拉多演嘅。咁我今日見到佢都有啲似拉布拉多嘅金毛嚟嘅。咁然後我就好想有少少想紀念呢隻狗仔，咁就將呢個借代咗喺呢個敗家仔裏面。咁同埋我都覺得嗰個屋企需要有一個特別嘅成員咯。咁於是有啲狗仔。呢個係主人。Hello， 大家好啦，我係 Cassie 嘅主人啊，就咁樣啦。其實 Cassie 係第一次參與拍攝嘅。咁最初 cast 嘅時候咧，即係咁好彩，我哋 cast 完之後撞到喺好似係撞到翁導演啦，係啊呢排咧撞到翁導演同埋監製啦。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緣分嚟嘅。咁其實嗰晚就已經好快話要 cast 拍，跟住下個禮拜一就要拍咁樣，因為好趕急。咁其實收到個劇本嘅時候，我覺得係根本上係 cast 嚟嘅。因為都真係一個燒錢嘅一個屋企人啦，所以但係佢係為咗屋企帶嚟咗好多歡樂咯。咁所以其實睇翻出戲，我覺得有一個毛孩喺一個家庭裏面，其實會令到成件事更加溫馨咯。而我自己覺得，因為 Cassie 第一次拍啦，其實都幾多蝦碌嘢啊，又或者即係我同細佬通常都會帶 Cassie 去片場拍戲啦，即係都好體驗得到拍電影嘅辛酸，同埋大家真係要好熱愛電影先可以喺呢一行會繼續發熱發亮咯。咁所以我都係因為呢出戲而令到我哋對於香港做電影嘅人係好多嘅敬佩同埋佩服咯，應該咁講。咁而係咯 Cassie 由開始拍攝到最尾終於聽到 action 同 cut， 我覺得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咁樣。咁係咯，多謝導演同埋好多人，超多人錫佢，我真係冇諗過，即係拍攝嘅過程當中係幕前幕後個個都好錫佢，咁我覺得都係一個 blessing 咁樣咯。其實咧，即係動物真係好難拍，小孩與狗拍到你嘔。即係我做導演啦，我拍過，但係咧拍狗咧，只唔係淨係卡隻狗，卡埋主人，大家一路咧係好合作嘅，真係好難得嘅，所以我都好多謝啊。我想分享關於同阿 Cassie 一齊成長嘅故事啦。由第一日見到佢啦，就知道佢係即係未有演戲經驗啦，所以佢第一日咧拍攝嘅時候咧非常之好奇，而且唔係好知道發生咩事，就係知道佢做完一樣嘢之後咧，突然間好多嘢食。咁我哋就用咗呢個方法去即係話俾佢聽，你做啱咗啲嘢或者點樣啦咁樣。咁但係佢都好興奮啊嘛。咁佢拍到最後一組嘅時候咧，佢已經識得聽 action 同埋 cut 啦，即係佢已經係一個專業嘅狗隻嘅演員啦。我哋俾啲掌聲 Cassie 啊！大家同成長啦，好正！有咩想講啊？想出嚟啊！嗱，我今日都見到有啲導演喺度咧，希望就係將來有機會都俾個機會 Cassie 可以。我見到黃浩然導演啦，見到賴恩慈導演喺後邊啦，咁啊見到同阿鍾雪瑩息息相關嘅黃修平導演喺度啦，咁啊見到阿嘉喺度喎，主席鄭嘉導演，你係咪代表夜王嚟嘅今日？你係夜王嚟嘅編劇鄭嘉導演，多謝你哋，多謝。咁啊，我哋啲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啊嚟個大合照啦，係咪？好。